幾多次聚餐，我與你爭吵已慣。火花點起太礙眼，你責怪我不轉彎。雙方望着，但事實也口硬，而怒氣似未散。不過學習性無讓愛沖淡，情深不減。彼此相處鬥氣，也許少不免。磨合再去為你改變，愛能讓我們為愛人奉獻，也能讓我們用愛做尾點。早晨，阿嫂。早晨啊，二叔。邊度咁早咁鐘啊？早啊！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你唔係有我哋屋企鎖匙嘅咩？我平時落嚟煮飯就話自出自入啫。今日禮拜日咁人齊，都係咁躝鐘等你哋開門，有禮貌啲。一早應該咁諗啦，以後 keep 住咯喎。係，知道。哇！你咁寬容、咁好笑口馬嚟，我都提防下好啊。唔使，突然間咧好想食蝦餃，唔知你有冇興趣飲茶呢？咦？咁早落嚟嘅姨？揾你哋飲茶有冇興趣啊？星期日呢個時間等我好耐嘅喎。放心啦，我訂咗台啦。喂，有興趣嘅我請。哦，哇！唔使等任區喎，整翻籠叉燒包，正。唔落嚟撩事鬥非阿馬嚟，睇落都 OK 嘅。哇，二叔唔止 OK 係嘛？好啦。行得未咧？誒，唔係啊，要問下我老公睇下點啊？嚇，仲未起身？唔係，晨早起咗身啊，不過落咗樓下陪二奶啊。二奶？架新車到咗啊，落咗去都成個幾鐘喎。新車嚟咗，喂，快啲落去睇先。喂嚇，快啲先走嚟哥。好啊好啊。哇，奇景啊！你阿爸咪成日話男兒膝下有黃金嘅，跪咗喺度。唔止係跪啊，直頭係拜啊！哇，架新車咁型仔，要我瞓車底我都肯啊！你識係沉嗰啲，但係比以前嗰嚿好好多。啊，架新車同架舊車冇乜分別啦，只係新型咗啲啫嘛。男人見到靚車失常理嘅程度，我哋做女人呢一世都唔會明。咁即係好似男人唔明白我哋啲女人點解咁中意鑽石咯？嗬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個朋友咧走咗去整容，佢老公咧一啲都唔發覺，架車咧花咗少少，凹咗少少，佢老公就一清二楚，死未？生得靚唔靚啊？靚。架車啊，型得嚟夠穩重，啱我啦。2500cc 喎，馬力強勁啊！我哋坐晒上去，揼上大帽山一條氣啊，好爽㗎！你幾時轉行做車行 sales 啊，大佬 Excuse me， 阿姐夫可以用你嘅新車車我哋飲茶未咧？冇所謂啊 Come on！ 哇，內籠仲好舒服添喎。好闊落㗎，揸起嚟好就手添啊！我咁啱咧應承咗岑小姐幫佢買啲嘢翻去，不如借部車我揸下嚟啊吧？我手車好穩陣㗎。你唔係幫佢買餸啊嘛？唔係，我幫佢買啲廚具啫嘛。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咧會錫住部車嘅。好啦，小心啲啊！一定。架車都 OK 嘅，我中意佢型得嚟，夠穩重。上次我同強仔做汽車版嘅時候做過呢個 model 啦，哇，副計好勁，坐滿人上車仲好夠力添。連懸掛系統都啱啱好啊，入彎簡直爽啊！算係中規中矩啦。好嘢，大佬中咗新車，咁陣間食飯要去遠啲先得咧。車你食飯冇問題，不過今日架車俾咗個仔用，聽日先車你哋啦。咁我 plan 定聽日嘅路線圖咯。OK。晒大譜啊！簡直啊！喂，大師，咩事啊？你乜喊面啫？琴晚馬仔唔聽話。輸馬冇咁興啊！頭先喺停車場啊撞到個盲毛啊！夠膽死拍咗我私家位喎！咦，居然有人唔知道近走火門個位係大師兄你拍開嘅，咁睇嚟佢都真係幾盲毛喎。喂，呢啲新丁唔知定啫，唔好為得閒人怒氣，唔靚仔啊！佢拍咗個位都冇所謂啦，最衰係嗰啲態度啊嘛，衰到冇人有啊！我叫佢讓開啫，啊佢睬都唔睬下我喎！哇，咁夠膽得罪我哋高瞻大師兄，咁你認唔認得佢係邊層樓做嘢？
我問咗佢啦，佢招招積積咁同我講話唔關我事喎。啊，跟住望都唔望下我，走鬼咗去啦。你哋話係咪激死啊？激死喎！咁你諗住由得佢啊？招積咧係要付出代價嘅，咁結果佢嘅車咪唔覺意咁俾人哋踢咗一腳咯。哇！咁佢代價都幾貴下。我哋開工啦。阿強仔啊，我諗到你篇稿嘅標題，就係寧得罪君子。收工未啊？一齊翻屋企啊！落咗嚟啦。哇係，時間夾都冇咁準喎。我今朝揸咗翻嚟㗎啦，個二奶俾翻你揸翻屋企啦。架車擺喺邊啊？嗰邊啫嘛。點會咁嘅？個車門凹咗嘅？個車位係我同事泊開㗎。吓？今朝嗰個野蠻人原來係你同事嚟㗎？佢雖然有啲慢，但係你都唔好多佢好多啊！呢層咁多位，點解你唔俾翻個位佢泊？係都要同佢嘈啊！咪住先，咁即係話係你同事整咗架車啦？佢以為架車係你嘅，俾你激親，咪報復落架車度咯！嘥啲咁嘅無謂氣，到頭嚟蝕底個係你自己啊！阿爸，你唔好搞錯，唔係我想同佢嘈㗎，係佢唔講道理，撩交嗌咋。喂，你做咩拍咗我個位啊？咩事啊？你頭先聽唔到咩？我問你點解拍咗我個位啊？呢度應該唔係固定車位嚟㗎喎。成個停車場啲人啊都知道我拍開呢個位嘅。咁既然唔係專用車位，即係先到先拍啦。你翻邊層㗎？你應該唔係保安，我使唔使答你問題啊？靚仔，唔使咁招積嘅。你都唔見得好禮貌啊！書定。你同事咩人嚟㗎？唔瞓你拍唔到自己想拍嘅位，就踢甩人哋嘅車。周圍都係位，咁點解你又唔拍過第二個？係都要同佢鬥氣啊！佢啱嘅，我一定會讓佢。而家佢唔啱啊，冇得讓㗎。呢個係原則問題。呢個唔係原則問題啊，係你唔識人情世故啊！就係你哋成日隱瞞埋呢啲唔合理嘅事，先至會縱容到啲人亂咁嚟，越嚟越過分啊！講下，我仲錯埋添啊！我唔係話你錯啊爸，但好明顯唔係我錯咯。你要投訴嘅應該揾翻你嘅同事，唔係我啊！唉，算啦，單嘢我自己會搞掂，上車啦。我唔想翻屋企住啊，我只會搭巴士㗎啦。為咗原則兩個字，我架新車門就凹咗啦。架新車落地，我揸咗唔夠3個鐘咋。咁結果你有冇叫嗰個大師兄賠錢啊？同事上頭又好難叫人賠錢㗎嗬。諗落書漢又固執咗啲嘅。鬼咩？遺傳晒老豆嗰啲硬頸 DNA。翻嚟啊！你今晚想食蒸魚，一係煎魚啊？Sorry， 心姨，今晚餐飯唔使預喎。今日咩態度啊？算啦，後生仔過咗啖氣就冇事㗎啦。老公啊，咁今晚條魚你想煎一係蒸嚟食啊？我冇胃口啊，你自己食啦。老公啊，二叔啊，咁你估整翻架車要幾多錢呢？舊翻隻門噴翻油，4000零蚊到啦。阿叔，我知你諗緊啲乜嘢，你千祈唔好做你諗緊嘅嘢，咁咪盞越搞越禍㗎咋。你真係知？我知。如果你真係想幫我哋，你乜都唔好做，你乜都唔好諗。真係啊？信我，信我就有得救。我都唔食飯，我要做埋啲嘢先。二叔真係知，我想攞啲錢出嚟，俾阿思漢賠翻俾佢阿爸。二叔啊，你哋今晚個個都冇食到飯，不如食一碗
我落咗材料煲個番薯糖水頂肚啊！好啦，唔該晒嫂。咁俾你食先啦。唔該，得我一個咋？佢哋兩父子話冇胃口喎。記得㗎嗬，唔諗咁多就係做咗嘢㗎啦。記得，不過你放心，佢兩隻爺好快冇事。俾啲好嘢你哋睇下，呢對波鞋支筆啊，真係好掂啊！佢新上網呢篇《記憶中的男生圍》充滿生氣，睇到人即刻想去玩一玩。唉，我冇呢條筋，我唔識欣賞。老公啊，我煲碗糖水俾你啊！好啊，唔該。呢對波鞋就係早排同你客串寫土耳其旅遊見聞嗰個，咪佢咯。乜原來你一路 keep 住睇佢網頁嘅咩？係啊，唔係文人相輕嘅咩？係冇胸襟嘅人先會睇唔起人。佢雖然唔係咩名作家，但係我係揸筆揾食嘅人，我一睇就知佢呢啲唔係靠玩弄文字而見功力嘅文章先係高章啊！好少見我哋大佬咁樣讚人㗎喎。咁人哋真係好，唔到你唔服㗎喎。區幾粒字咁啊，收服到我哋支鐵筆啊！係咪後悔當日冇好啲讀書啊？都有啲嘅。我做報紙咁多年啊，係佢個文章我先追住嚟睇㗎啦。可惜一直只係同佢通下 email， 有機會真係想回一回佢。我話笑話，黃太你唔睇呢對波鞋嗰啲文筆一般啫噃。佢個文筆雖然唔係好花巧，但係佢文章妙就妙在可以俾到讀者好大嘅聯想空間。講開啊講啊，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去親元朗探下八姨婆咧，順便就喺南生圍度兜一轉嚟玩嘅，有冇講到咁好玩啊？誒嗰排先揾翻啲舊相簿，嗱呢幾張啊啱啱喺南生圍影嘅。我同阿棟細個啊，成日喺嗰度魚塘嗰度玩㗎。嗰對波鞋寫個大草地，應該就係呢度。咁靚嘅地方，愛嚟起樓冇晒咯嗬。阿棟細個好鬼百厭㗎，有次啊差啲冇命啊！我記得嗰次你推我落水，我差啲浸親。我推你？你嗰次喺魚塘旁邊捉蜻蜓，跣腳跌咗落水，我親手拉翻你上嚟嘅。你有冇記錯啊？嗰次明明你推我㗎。一調轉嚟講都得㗎。我有證據㗎，嗰次你驚到咩咁啊？喺個石度寫住細佬對唔住啊，你同我道歉啊！係你刻住對唔住同我道歉啊！真係冇鬼晒記性喎！呢度你話係邊度啊？嚇？南生圍呢度下白泥啦，咁都記錯。點會係下白泥啊？你睇個魚塘一知啊，下白泥啦。明明就係南生圍。我唔同你拗，你問阿 Sam 啊嗱，阿 Sam 細嗰陣時你帶佢去幾次嘅？嗱，後生仔好記性啲，你話啦，呢度係南生圍定下白泥？你話啦，係咪南生圍啊？唔使拗啦，二叔，佢話邊咪邊咯，佢啱晒㗎嘛，冇得好拗㗎。二叔，食咩杯麵啊？嚇，對波鞋同你食宵夜。誒，飽晒啦！你呢對波鞋咧嚟遲咗。喂，我有啲人唔係好明啊。既然你成日同阿爸頂撞咧，你點解仲幫佢寫 blog 嘅咧？我就係成日同你老豆頂撞，所以我先覺得佢對嗰對波鞋嘅尊重啊，特別值得珍惜。我同你講過㗎啦，非常之enjoy，俾佢兜口兜面咁樣讚法。飄完啲咁，我真係唔想俾佢停。喂，咁頭先你哋拗緊呢個地方咧，邊度嚟㗎？咪下白泥咯，你細個嗰陣去過啊？但阿爸西神劈遠喎，係南生圍喎。佢樣咁多次係記錯咗，但我而家同佢嗌緊交，費事多嘴啦。細神劈完都可以記錯嘅啫。你4歲嗰陣咪去過咯？你幾樣衰去到你賴屎啊你！冇可能，我2歲已經識得自己去 toilet， 點會賴啊？所以咪就係你唔記得咯。你嗰次啊，你去到見到隻青蛙，俾佢嚇到你撲崩咗隻牙，你喊到咩咁啊？你老豆為咗氹你啊，將你隻牙攝咗上涼亭嘅頂嗰度啊，仲呃你話咩牙先會幫你補翻隻牙？嚇！阿爸會做啲咁鬼馬嘅嘢？唉，我唔知佢啦，可能啱啱做人老豆啲父愛唔經唔講浮晒上嚟啩。都唔知係咪真嘅？我嗰陣時已經4歲，會完全唔記得晒？有冇咁出奇啊？人個腦會自動洗晒啲唔開心嘅記憶噶嘛。咁就當我唔記得，阿爸應該記得啩？咁啊真係好難講啊！話唔埋你兩姐爺都遺傳咗我阿爸，即係你阿爺嘅老人痴呆啦，即係而家所講嘅腦退化症啊！阿爺有老人痴呆？死啦！呢樣嘢你阿爸都冇同你講啊？我
我冇理由會咁做嘅喎，一定係阿棟記錯。橫掂咁耐冇去南生圍，聽日我哋一齊去行下。我聽日要去做義工喎，我講咗俾你聽㗎。係咩？我冇印象嘅，係咪你講嘅時候我諗緊嘢啊？喂，下次同我講嘢啊，你要肯定我個眼神係望住你先好同我講啊。哦，你仲諗緊二叔頭先講嘅嘢啊？都隔咗咁耐咯，佢自己跌落水又好，你推佢落水又好，佢都冇事啦，冇所謂啦。問題係俾個細佬話我推佢落水啊，我仲點做人大佬啊？唔緊要啦，無論如何，我信你咪得咯。你信我有咩用啊？俾個仔聽到佢點諗啊？唔得，我哋要做翻啲嘢。阿爸真係有呢個病？最好唔係啦，你咪去證明下咯，睇下見唔見到嗰個大嚿石，你揾得翻嘅，你咪知道係咪真噶啦。喂，海，即係咁，你聽日得唔得閒呢？我想約你去郊外行行咁啫嘛。做咩咁神心啊？其實我要做個專訪，想你陪下我啫。又陪你做嘢？咪搞！咁我真係唔係好熟下白泥啲路啊嘛，多個人睇地圖都好啊。下白泥咁啱嘅。OK， 聽日幾點啊？9點。成身汗啊！係婆婆，婆婆，請問咧觀音廟應該行邊個方向啊？你向前行10分鐘就到㗎啦。哦，唔該晒。OK。等陣先。阿婆婆啊，呢度附近咧係咪有個艇叫武士艇㗎？冇啲咁嘅嘢喎。冇？係啊。應該係10幾年前嘅事喎，你諗清楚，會唔會係拆咗啊？阿婆婆喺度住咗40幾年㗎啦，從來都冇人喺度起過涼亭㗎。啊，不過據我所知咧，南生圍嗰邊有個涼亭叫做武士亭，唔知係咪你哋所講嗰個啫？南生圍？係啊。喂，你識路啦係咪？我有啲事我走先，個專訪慢慢做。喂，喂！係阿爸，你點會嚟呢度嘅？我陪阿海出嚟做嘢啊嘛，咁咪順便出嚟行下睇下咯。你咧？你又咁 Q 喺度嘅？你過嚟睇下就知啦。事實證明一切啦。我呢個做大哥嘅點會唔睇住你二叔啊？好彩當日我要用石仔刻字認錯，如果唔係冇晒證據啦。哦，原來真係二叔完全記錯晒喎。咁你諗住用相機影低佢做證據？依家又唔係上法庭，我只係唔想佢記錯，以為我呢個大哥曾經推佢落水啫。過飲啖水唞下啦。好啊。阿爸，你有冇聽過牙仙呢樣嘢㗎？你仲記得細個啲嘢咩？我以為你唔記得嗰次喺呢度撞到隻大牙添。阿二叔同我提過，但我完全冇晒印象喎。你咪諗住過咗20年，你仲揾得翻上面嘅大牙啊嘛？真係記得過阿爸。哦，咁辛苦先爬到上去，梗係記得啦。咁既然嚟到，冇理由唔上去睇下㗎。好啊。點啊？隻牙仲喺咩度啊？仲揾緊。點啊？牙就揾唔翻啦。好失望啊？咁又唔係喎。我上咗去之後咧，揾得翻啲其他嘢啫。揾到咩？俾啲空間我好啩。衰仔。嗱，證明我啲記性 OK 啊。其實咧，阿二叔話阿爺有老人痴呆喎，我幾擔心你會遺傳啊。邊有啲咁事啊？佢40幾歲就死啦，死之前啊記性不知幾好。你二叔同你講笑咋？趁仲有時間，你對呢個環境咁熟悉，不如你做導遊，帶我四周圍行下。你算揾啱人啦！我喺呢頭玩大嘅，邊度有靚景我最清楚啦。咁好嘅地方，香港真係買少見少。為我哋下一代着想啊，好應該珍惜一下嘅。咦？架車整咗幾多錢啊，爸？我蝕底啲啦，同你一人一半啦。唔使你俾，梗係做嘅人俾啦。嚇！你叫咗你同事賠錢啊？咁又唔係，
佢知道架車係我嘅，我唔去追究，佢都會自動自覺嚟賠罪同埋賠錢，唔使直接同人講㗎。咁咪好咯，乜事都冇。乜冇事啊？始終都揼唔翻靚嘅。邊度有啊？同新嘅一樣喎。你睇清楚啊，仲有個控㗎。唉，老公啊，你今日下廚啲餸真係零舍唔同啊！最緊要一家人食得開心。整埋嗰兩味就開得飯㗎啦。哇，咁香啊！二叔，喂阿東，唔出街啊，埋位食飯啦嚇。不過唔知你有冇牙食啊？何解我會冇牙咧？因為阿爸剝咗你棚牙啦，阿爸專登去咗南生圍影翻個大石。今次二叔你衰咗啦！你兩仔爺巴閉啦，兜一轉南生圍翻嚟一唱一和啊！哇，大佬仲好開心添，識講笑啊！誒，蒸埋啲蟹先。我幫你啊！費事睬你。同埋做咩？阿爸就話阿爺根本冇腦退化症。講下啫嘛，你信？咁你真係玩我啫！擺就明㗎啦，唔得啊！放鬆啲，冇啲幽默感做人點得㗎？我仲以為你撐我添。我仲話唔撐你。坐低。一家人相處唔係下下要企硬嘅，唔係有道理就叫做惡晒嘅，知唔知啊？幾多次聚餐，我與你爭吵已慣，火花點起太礙眼，你責怪我不轉彎，雙方望着，但事實也口硬，而怒氣似未散，不過學習盛怒用愛沖淡，情深不減，彼此相處鬥氣也許少不免，還是愛你像昨天，怎麼相處也要靠雙方改變。